大家好，我係阿 K， 歡迎你嚟到我嘅 channel。上一集同大家去咗格拉斯哥，走訪咗最多人睇嘅一個博物館，同一時間亦都同大家去咗一個歷史悠久嘅植物園睇植物。除此之外，我哋亦都去咗食空氣感 pancake， 亦都去咗品嘗翻日本嘅味道，食咗拉麵。今次就同大家繼續向住天空島進發，走訪蘇格蘭呢一個最多人想去，亦都係最受歡迎嘅景點。Let's go！ 第二日，我哋由格拉斯哥出發，經過羅蒙湖，最後上嚟 Fort William 呢一個位置，然後第三日先去天空島。中途我哋會經過3個好有特色嘅景點，咁第一個景點就係 Lord Tulla Viewpoint 呢一度，咁大家呢就會開始感覺到高地嘅一啲風景面貌啦，俾一啲高山圍住嘅感覺。跟住再行前少少，我哋就會見到呢兩座好特別嘅山，咁其實當你見到呢兩座山呢，都已經證明咗你踏入咗高地㗎喇。見到啲車喺山丘嘅中間穿過嘅畫面，亦都非常之靚啊！跟住就係 Three Sisters Viewpoint 呢一度啦。咁呢一度呢，就係3座山啦，連埋一齊咁樣。咁但係又有3個好明顯嘅分別。咁大家同佢嘅距離其實係非常之接近啦。不過可惜天氣唔係咁好，影出嚟就唔係好靚啦。第3日一瞓醒覺，我哋就去咗睇哈利波特嘅火車啦。咁沿住呢一條路行嘅話呢，行大約20分鐘左右，咁我哋就會去到一個睇火車嘅地方。咁其實就係泊低架車之後，沿住 cafe 隔離啱啱見到嗰條路行啦。咁我哋就會上到山上面一個最佳欣賞點啦。條路充滿咗泥濘同碎石，咁大家行都要小心啲啦。雖然仲未上到去最佳觀賞點，不過大家都會停低同呢一條橋呢打個卡先嘅。雖然架火車就會喺10點45分左右先會經過，不過大家上到嚟之後，其實都見到已經有好多人企晒喺度等緊，咁所以如果想影靚相嘅話，就記得早啲嚟到霸位啦。而且亦都比較多蚊，所以大家最好着長衫長褲就好啲啦。我哋等咗一陣，火車就由右前方嗰度慢慢駛過嚟我哋呢一邊啦。雖然經過呢一度嘅第一班火車每一日都係10點45分，不過建議大家嚟之前呢都係上返官網嗰度睇真啲，就會穩陣少少啦。睇完火車經過之後，其實大家可以選擇繼續行山，又或者同大部分人一樣離開。咁甚至有啲人呢會追去下一個站去搭返同一架火車嘅。睇完火車之後，我哋就繼續向住天空島進發。咁其實經過呢一條橋之後呢，就會正式進入到天空島嘅範圍啦。其實我哋去到天空島都已經係3、4點嘅時間，不過見到天氣好，咁我哋就唔好放過機會，直接就上咗去 Old Man Store 呢一度去睇風景啦。其實行上嚟 Old Man of Store 呢一度嘅路都比較斜，咁所以建議大家都係着返行山鞋同埋帶埋行山杖就比較好啦。咁除咗啱啱嘅嗰一個最多人睇嘅地點之外，亦都可以穿過去，咁就可以見到唔一樣嘅風景啦。落返山之後，我哋就直接去咗民宿啦。咁民宿入邊呢，就養咗隻好得意嘅貓貓，咁佢完全都唔怕人嘅喎，甚至乎呢，仲行埋入我哋間房度，周圍去嗨啊，摸下一啲嘢咁樣，甚至關埋房門佢都一啲都唔驚喎，真係超級得意啊！
呢個民宿除咗有好得意嘅貓貓玩之外，咁其實佢嘅房間都佈置得非常之精緻啦，好靚嘅。咁亦都有自己嘅廁所可以使用，咁所以都非常推薦大家去租呢一間屋。呢一間民宿亦都包咗個早餐俾我哋食嘅，咁所以呢，雖然簡簡單單咁啦，但係都唔錯啦，可以足夠嘅體力繼續行山。不過好可惜，今日嘅天氣呢就真係麻麻地啦。Koorin 呢一座山呢就唔難行嘅，但佢就中間有啲石澗啦，同埋呢條路呢亦都比較近懸崖邊，咁所以行起上嚟就要小心啲啦。不過我哋都有一個意外嘅驚喜，就係一路行嘅時候竟然發現咗一個心形嘅湖喎，所以都非常之有趣啊！由於天氣唔係咁好啦，咁所以行到去接近山頂嘅位置嘅時候，其實都已經超級大風，企都企唔穩啊！咁甚至乎呢，望過去另外山頂嗰邊呢，都見到有啲雲層呢覆蓋住。咁甚至乎如果靜心去睇嘅話呢，都見到大風到啲雲係吹住，肉眼都見到係喐緊嘅。咁所以呢，都非常之差啊！今日嘅天氣係。不過我哋就諗住難得嚟到，咁就點都行上去山頂啦。咁結果呢，接近山頂嘅位置嘅時候，都已經乜都睇唔到啦。甚至上到山頂嘅時候，淨係見到雲同埋草，乜都見唔到啊！差啲以為要報警求助添啊！所以遇到惡劣天氣，大家都真係唔好堅持行山啦，落返山會比較好少少。所以落到嚟見到 Porch 呢啲五顏六色嘅屋仔，真係好感恩啊！落返嚟都餓啦，就去咗食最出名嘅 fish and chips。不過沿岸呢一度都有好多嘅海鷗飛過，咁所以如果大家唔想自己嘅 fish and chips 變咗佢哋嘅食物嘅話呢，就最好遠離岸邊，又或者返上車上面食就比較安全啦。Fish and chips 因為排晒隊係新鮮出爐，所以非常之好味啊！咁其實除咗 fish and chips 呢一間嘅 Chinese Takeaway 我哋食過都唔錯嘅。又或者呢一間好有文青感覺嘅咖啡店嘅咖啡都好好飲噶。咁其實如果大家係想補給嘅話，呢度都有2間 Coop 嘅超市，所以完全唔需要擔心。呢一晚我哋就住咗喺小木屋，為咗有露營嘅感覺，我哋帶咗電磁爐，望住海景，簡簡單單又一餐啦。第5日我哋就想返去愛丁堡，不過沿路上想睇下搵唔搵到高地牛，但好可惜啦，去到一個出名有高地牛嘅地方，咁竟然呢，我哋係發現唔到高地牛嘅。不過皇天不負有心人，竟然俾我哋喺沿路嘅位置就發現到高地牛喎。雖然呢一個位置嘅高地牛都唔係野生嘅，咁應該就係有人圍住咗養緊佢哋，但係都叫做睇得到摸得到啊。而且呢個位置唔淨止得一隻高地牛，咁所以大家呢都睇得好興奮，同佢哋玩得好開心。其實啲高地牛可能都同人玩慣玩熟，所以都完全唔怕人。咁就算小朋友呢餵草啊，或者餵其他嘢食俾佢哋呢，佢哋都會照單全收。又或者有啲人呢買咗呢啲嘅乾糧啦，就可以專門要嚟餵高地牛嘅。不過佢差啲食埋咗我隻手。呢一度就係我哋發現高地牛嘅位置，大家記得book mark啦。咁之後我哋繼續沿路就揸咗去尼斯湖望下啦。咁雖然其實都唔會見到水怪噶啦，但係都叫做嚟過打過卡啊嘛。而且最特別嘅係喺呢一度可以見到一啲船隻由低水位慢慢等啲水升上嚟，然後等開閘去一個高水位嘅地方，然後又再重複多一次，慢慢等啲水升上嚟，再等閘開，慢慢一路咁樣呢就去出海。咁呢一個呢都係一個好有趣嘅體驗，喺尼斯湖呢一度先至可以見得到啊！因為有水怪嘅呢個故事背景之下，尼斯湖呢度當然會有好多水怪嘅產品同精品可以買啦。下一集就係我哋蘇格蘭之旅嘅最後一集，同大家嚟到愛丁堡，英國最靚嘅城市，亦都會同大家呢去試下呢個蘇格蘭令人聞風喪膽嘅一個食物，究竟係咩味道嘅，甚至仲會同大家去一個好少人知道嘅秘境。如果想知道嘅話，就記得訂閱，撳埋個鐘仔，仲要留言讚好分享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